歡迎嚟到西貢置業 Daniel 阿龍呢個頻道啊，又係我阿龍介紹樓啦。咁呢個上複式1400尺，我哋睇睇間屋啦。呢個都後生仔嘅裝修嚟嘅，黑白灰。咁啊，上複式咧，一上嚟就自己呢個位係自己用啦。1F2F 連天台啦，呢度3房，其中一個套房，再加一個工人套房。呢個廳好大，好巨型，有管理咧，1400尺啦，租金28,500。咁啊，呢個就有管理嘅。咁當然管理就業主包埋管理費啦。呢個廳係超級大。咁頭先我哋上嚟呢個位置咧，望裝設先，4面單邊，4面都有窗門。超級巨型。好，我哋望一望啊，廚房半開放式，咁直入去咧就有姐姐房啦。姐姐有個套房，有晒冷氣㗎啦。呢個姐姐套房嚟嘅。好，我哋望多次廚房啦。好多收納位啦，有個雪櫃，有焗爐，有紅酒櫃。咁呢度都有啲擺嘢嘅地方。好，我哋上去望下。呢個好多收納位置啦，係啦，呢度都係啦，呢度都係一個收納嘅櫃啦。望下個廳啦，好，我哋上樓上啦。樓上就3個房，上嚟就客廁啦，即熱式熱水爐3上電。車位咧，小弟就可以幫你揾到嘅，大概900至1000，係啦，199半年租，喺附近嘅啫，唔係個個揾到嘅，識咗多年交情先揾到。咁呢個露台啦，呢間房咧就冇嘅，但係都好大間㗎，舒服嘅。咁呢間主人房啦，3個房，有晒衣櫃啦。亦都有一個出邊有個雜物櫃，咁好貼心嘅業主都有晒雜物櫃，自己每人一個獨立露台，28,500，5分鐘之內可以去到康湖居。咁康湖居有呢個 Marketplace 啦，1至5有半小時免費。買得唔夠盡情，可以再出翻嚟，唔使做優惠，自己出翻嚟得㗎啦，揸車。咁啊，車泊門口，咁啊買完嘢就上翻車，因為佢慳翻啲人手嘛。總之半個鐘，星期6日就要俾錢啦。咁平日就有優惠。嗱，呢度好多收納位嘅，山景啦，呢個28,500咧。都係好嘅選擇。呢度有屋苑管理，呢度有個 gas 爐係燒烤啦，咁有晒洗衣乾衣啦，仲有個雪櫃仔，燒烤啱用嘅，咁都係好 user 用家。多謝你收看呢個頻道。YouTube 頻道同埋網站好多樓盤嘅，咁可以直接 WhatsApp 小弟睇樓。多謝你收看。